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Michael 啊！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非常之筍嘅樓盤，唔好以為我喺度度假嚇，我拍一個非常之靚嘅馬爾代夫版嘅園林。咁呢度有埋我哋沙灘嘅，翻嚟度假或者小朋友翻嚟呢度玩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呢個泳池就係馬爾代夫版噶啦，有我哋子母前呢邊係小朋友嘅，咁前面就係我哋大人家嘅嚇。咁呢度哇幾大，好少屋苑啊，先有呢個沙灘嘅，喺屋苑裏面喎。哇，幾享受啦！就好似我哋翻咗去馬爾代夫咁，你睇佢嘅裝修風格同埋佢嘅園林，都係我哋椰子樹啊，去咗我哋東南亞嗰邊啊，馬爾代夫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佢呢個樓盤翻去我哋嘅香港非常之方便嘅，我哋深中通道落橋點就係我呢度啦。我哋距離我哋嘅地鐵站都係800米就可以搞掂。依家準備年底就開通，直達我哋嘅珠江新城。咁仲有我哋翻香港嘅朋友可以搭船嘅。120蚊直接去到我哋嘅中港城，同埋我哋有深中巴士直接去我哋嘅福田口岸啦，或者深圳前海搭地鐵都冇問題嘅。所以住喺呢度真正實現我哋半個小時生活圈，可以去到廣州啦、深圳啦，同埋我哋香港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依家熱海城你知唔知買幾錢啊？哇，真係筍到爆啊！13000蚊大裝修，仲可以望我哋海景添喎，咁靚個屋苑。真係去邊度揾啊？咁佢在上嘅面積都我哋細戶型79方嘅，咁如果啱嘅真正嘅1,200,000萬就可以攞低馬鞍島啦。咁之前馬鞍島因為深圳客戶啦，同埋個別嘅炒價炒高咗嘅，咁經歷咗3年疫情，價錢已經係回落到谷底啦。咁依家13000蚊，你值唔值得買啦？呢一跟我上去樣品間睇睇佢係點先。嗱，我哋上到嚟一棟嘅示範單位，呢套房係89平方3房2衛嘅嚇，智能密封鎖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呢個鞋櫃佢交標係冇嘅嚇，咁佢個開間非常之舒服㗎，4米嘅開間，咁我哋進深有8米嘅，咁佢嘅露台真係非常之大嘅，有6米嘅大長嘅露台啊，非常之靚。哇，中唔中意？直望我哋海景啊，望住我哋嘅退坑快線同埋馬鞍島嘅連接線都係望到晒嘅。咁佢前面嗰個係紅樹林嚟嘅，咁樓下依家係施緊工，做緊係綠化帶啦，同埋跑道嘅。呢個係我哋嘅停雨路嚇。咁入翻去睇下我哋休息區點先。咁佢呢度89平方做咗3房2衛嘅，咁佢個使用面積非常之高，同埋佢89方可以望到海景，佢呢個 design 係 OK 嘅。咁不過呢度就放一個3門嘅冰箱啦，即係得上面2層，下面1層咁就 OK 噶啦。咁佢廚房就有少少細下呢個設計，就啱啱好一個人喺度煮飯就係咁啦。咁睇下佢嘅休息區係房間，咁佢房間咧都非常之舒服嘅，朝我哋南向嘅。咁呢間客房做我哋嘅1.5床3邊落床位係冇問題嘅，都可以望到我哋咁靚嘅海景。咁因為前日落咗雨啦，咁呢邊就係呢海水有啲黃黃地啊，所以冇咁靚。咁呢個房間係半贈送嘅，做翻我哋書房啦，或者兒童房做榻榻米係 OK 嘅。咁主人房做咗我哋嘅套間嘅設計，都啱用啦，都唔細嘅。咁呢度擺咗1.8床，可以望翻我哋咁靚嘅海景，一起身啊都非常之舒服嘅。開發商冇偷雞，真正1.8床啊，有個別開發商縮細佢。咁呢個飄窗位都冇剝嘅，呢個係值得讚嘅嚇。咁呢度可以坐低嘆下咖啡、嘆下茶，望住海景。都非常之舒服嘅，有其他嘅就剝咗咁冇咁方便。咁呢個就係89平方啦。而家呢度係一棟價錢望海景嘅高層，係貴啲嘅。呢度單價去到17000平方，大裝修都係現樓即賣即收樓嘅。咁呢度一棟係2梯4戶嘅，咁隔離仲有我哋嘅110平方嘅4房啦，同埋123平方嘅，我哋一齊去睇埋佢。咁如果你係想要南北對流嘅，咁我建議翻呢個123平方啦。咁因為依家呢個單價可以直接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度可以做翻個鞋櫃啦，呢邊都係你自己用嘅，有個花園全贈送嘅呢度。咁入嚟睇下我哋第一間房，呢間房都係半贈送嘅。咁做翻個客房都 OK 嘅，不過就有少少暗，可能嚇對面擋咗少少。咁呢個就係南北對流嘅大4房單位啦。哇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如果你係唔想要嗰間房啊，呢度可以剝咗佢，咁做咗我哋大樹窗嘅設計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度露台都係有6米闊嘅，係比個89方明顯係大嘅。咁可以望到個售樓部同埋前面嘅海景。咁不過佢就呢度遮擋咗少少嘅1/5嘅位置，價錢係平啲啲㗎嚇。
大概17000蚊就 OK 啦。因為依家佢粵海城而家搞緊活動，仲贈送你產權車俾你，仲有3年咁嘅月費嚇，就可以俾到你嘅。咁呢個獨立嘅攤廳位非常之大嘅，做埋攤邊櫃啊，做咁大嘅位置，真正嘅八仙台做好大櫃都 OK 啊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副露台啦，咁都非常之大嘅，哇！呢度平時晾下衫啊都 OK 嘅。咁呢邊都望到海景喎，望到我哋嘅碼頭嗰邊嘅，同埋我哋中山呢邊非常之舒服嘅。哇！呢度望返花園都非常之靚。你睇路間距離係非常之附近，呢個樓盤係最出名嘅，路間距離超過170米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個廚房啦，呢個123平方嘅廚房都非常之大嘅，雙開面冰箱都做埋俾你，同埋佢交樓標準啲廚房3件套都係方體嘅，所見即所得嚇。依家就睇下佢嘅戶型係點嘅。咁我覺得粵海城啦，佢個老品牌都係國企嚟嘅，咁佢都係喺我哋香港上市嘅粵海地產置業，佢嘅品質係 OK 嘅，交樓標準係無可否認，係值呢個價錢13,000蚊。咁呢個就係我公共衞生間。咁呢個都係半贈送嘅房間，咁佢就做咗我哋榻榻米嘅，咁望出去都非常之開揚，光線都非常十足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仲有呢度嘅設計嚇，廣東人即係呢度唔對門口，有少少雜技，所以有呢個玄關位係 OK 嘅。咁3.6床位，1.8大堂，好規矩啊！飄窗都冇剝，都可以望到咁靚嘅景，私密性呢個係高啲嘅。咁同埋我哋做咗個細嘅衣帽間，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大套間嘅。非常舒服嘅，咁佢交樓標準咧，有我哋嘅涼霸都俾埋你嘅，所以非常之舒服。咁如果你想要大面積嘅一家4口翻嚟住嘅，唔壓迫嘅，咁呢個屋苑價錢雖然高啲嚇，大概都係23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啦。咁仲有我哋嘅111平方都係屬於單邊位嚟嘅，到我哋依家過去睇睇先。咁依家粵海城所有嘅面積啊，同埋流動啊，都係即賣即收樓嘅嚇，所以唔擔心佢爛尾啊其他問題嘅。咁呢個都係縮細版嘅123啦平方嘅。咁呢個都係我哋贈送面積嘅房間嚟嘅，可以做翻書房啊、麻雀房啊都 OK 嘅。嗱，都係做咗南北對流嘅，非常之靚。咁佢呢個係創意空間，佢係封咗窗俾你睇下效果係點嘅。哇！如果封咗窗係咁舒服嘅，你睇。OK 喎，呢個做風窗嘅話，咁窗就明顯大咗，同埋環境好咗。不過110嘅呢個單位就係望到我哋所謂嘅一線海景嚇，真正係一線喺條罅嘅啫。咁佢望翻園林同埋泳池景嘅，所以就每個戶型都有佢嘅缺點同優點咯。咁呢個戶型係平啲嘅，16,500左右就攞低啦。咁都係雙露台嘅，廚房位就係我哋嘅123平方嘅縮細位。係差唔多戶型係好相似嘅，就係佢個朝向啊，同埋佢個光線啊，同埋佢嘅景色啊係唔同啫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客房啦，都係會擋到嘅。咁如果要私密性高呢個屋苑就唔推薦啦，因為望到對面人哋嘅陽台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小房間啊，做咗榻榻米設計嘅，就可以跟照佢嘅方式去 design 自己嘅。咁你睇，哇！呢個裝修我中意啲主人房，哇，舒服喎！佢可以呢飄窗位包咗佢做個小梳化嘅話，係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佢就呢度啊，呢個係一個衣帽間嚟嘅，佢剝咗佢咁做個開放式嘅衣帽間啦，同埋梳妝台都 OK 嘅，都非常之舒服。咁呢個就係一棟嘅在售面積，而家嘅均價16,500到18,000蚊嘅，都係送我哋嘅產權車位，同埋我哋3年物業費㗎。不過係今個月喎。依家今個月就快結束啦，咁下個月嘅話有新嘅活動推出嚟，我再同大家講講。咁依家我就去睇下7棟嘅，7棟因為佢有細面積嘅，有79平方啦，同埋我哋嘅92平方嘅7棟，佢就係我哋嘅2梯5伙嘅，一齊去我哋現場睇睇佢79平方。因為細面積始終係我港人係最受歡迎嘅，不過佢景色要高棚先可以望到海景。咁一棟係無可否認。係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啦，同埋冇遮擋啦，同埋冇我哋嘅瓜線擋住嘅。咁前面好多業主都話前面嘅瓜線點樣點，咁依家政府出咗批文啦，係會將瓜線會埋落地下嘅，係學翻珠海橫琴一模一樣去打造。咁依家跟我去7棟睇睇先。嗱，我哋上到實體電腦啦，7棟嘅27樓。咁呢度2梯5伙嘅嚇，79平方同埋90平方嘅2房同埋3房嘅。
都係大裝修，都係現樓。咁我個人比較推薦嘅就係得19平方嘅02戶型係最筍嘅，可以大家入嚟睇睇。咁呢個就係可以對標翻佢嘅交樓標準啦，可以駁鏡呢種牆，可以做翻個 open theatre 嘅嚇，做個中島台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度係800尺，13,000平方，值得擁有啊！咁呢度79平方嚟講咧，開間係比較實用、比較大噶啦。咁呢度都有3.8米嘅，咁佢就做咗風廳嘅設計，你睇，睇晒我整一個園林嚇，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，直接可以望到我哋外面深圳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依家就落咗雨啦，梗係黃黃地，但係望出去開揚好多嘅。呢度13,000蚊啫喎，隔離一棟賣緊17,000、18,000蚊，望個少少海景，呢度仲舒服。咁如果一家人2房啱用嘅，呢個位係可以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衞生間，呢度我係做咗3房1衛嘅。咁呢度做個贈送嘅，團贈送嘅嚇，可以做個書房或者係 BB 房都 OK嘅。咁呢個房間做咗個榻米啦，都可以望翻我哋園林同埋有少少嘅海景嘅。咁主人房嗱，擺個1.8米床，仲有咁多位置，咁佢嘅櫃係做出嚟咗嘅，或者做一個榻米啦擺上去，咁空間就十足，可以做埋梳妝台。咁800尺可以有咁嘅景同埋咁樣嘅裝修係 OK 嘅。800尺你可以揼埋隔離嗰度做個大3房，做多個廁所都 OK 嘅。呢啲就需要你改造啦。呢個就係熱海城嘅缺點嚟嘅，因為佢戶型設計真係有少少獨特嚇。80平方佢做2房仲好過晒2房2衛，但係佢做3房1衛嘅話，2房間真係太細啦。但係你係2個人住嘅話係完全十足嘅，2個人翻嚟度假退休啊攞嚟享受係 OK 嘅。咁我就睇埋嗰個92平方嘅3房。但係我個人覺得就唔推薦呢92平方，點解佢呢棟賣得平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嗱，92平方3房嘅，入嚟呢個玄關鞋位可以做翻個鞋櫃嘅。咁呢度有一間細房嚇，有少少獨特嚇，唔係好正方形嘅，只能做一個小嘅榻米，做個客房。咁呢度餐廳位同埋我哋嘅客廳位係攤喺一齊嘅。咁佢都有我哋嘅露台啦，不過露台真係〜呢度擋晒啦，私密性太低啦呢度。咁呢度幾乎係擋咗佢哋一半嘅，望咗一個少少嘅園林。咁呢個風景嘅話就係差咗啲啊。咁我哋睇翻佢裏面係點嘅先。咁佢嘅開間94平方係咁上下啦，大廳同埋客廳係做得非常之舒服嘅，同埋佢廚房都係 OK 嘅。咁佢望呢邊就望到我哋嘅海景，都係一條好似江咁嘅。咁呢條係海嚟嘅，咁你就係有享受到咁啲嘅景色啦。咁佢樓下係將來係我哋嘅濕地公園嚟嘅，咁都非常之方便嘅，同埋幼兒園都喺我哋樓盤以內。咁你睇下佢個房間先。咁呢個房間就係細房間啦，做個客房都係連接我哋露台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，係咪好奇怪呢？就喺屋中間嘅公共衛生間，真係我唔中意嚇，或者我哋廣東人對呢啲設計格局會唔中意啊。咁佢主人房都做咗套間嘅設計，主人房係 OK 嘅，都夠大夠實用。咁佢主人房都做咗套間啦，都可以做乾濕分離嘅，都 OK 啊。咁佢望翻都係望去園林景色嘅。咁呢度總價大概130萬左右，咁80平方嘅呢就可以去到100萬、101萬左右，左右8萬左右攞低。咁依家嘅低首付做咗5萬，月供都係4000零蚊左右嘅。如果你係想揀翻馬鞍島嘅性價比高嘅，咁熱海城係可以選擇，同埋個招商都 OK 嘅。咁呢兩個樓盤，咁再加上雅居樂啊，雅居樂而家仲平啲，1萬6萬1蚊左右，但係佢有風險咯，因為雅居樂嘅現金流啊出咗問題嘅。咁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，麻煩點個 like， 點個關注，分享更多嘅朋友。咁我就落到樓下同大家總結翻呢個樓盤嘅缺點同埋優點，講俾大家知。嗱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麻煩點個 like， 點個關注或者分享更多朋友嚇。咁呢度嘅園林都可以睇到嘅，非常之舒服同安靜嘅。咁如果翻嚟呢度度下假養老係呢個價錢接得到嘅，揀呢度係冇問題。咁好多人話呢度生活配套仲未好完善，呢個係事實。佢係冇我哋嘅市區啊，同埋比如坦洲啊等等嗰啲配套咁完善嘅，因為佢一個新嘅開發區，佢需要周期嘅。咁你話要佢保值投資嘅，咁我建議翻呢個片區啦。呢個片區仲有少少賭嘅性質嚇，賭鋪裝閒咯。但係佢13,000蚊呢個底價嚟講嘅話，
起碼佢值呢個價錢先，再現樓唔怕擔心佢爛尾一點啦。咁第二點就係佢而家啲商業配套係而家招商緊嘅，我哋翠亨集團樓下1到5樓係做我哋商場嘅。依家大概8月份有一個超級市場會進駐咗，距離我哋呢度只係800米嘅啫。咁仲有我哋步行800米翠亨大廈旁邊，咁仲距離我哋屋苑嘅500米，仲有個現成嘅有個超級市場嘅，咁仲有少少嘅食店同埋銀行啊，都喺晒嗰度嘅，開齊晒嘅，基本上可以滿足我哋依家嘅需求嘅嚇。咁你話要大型 shopping mall 嘅，咁我哋搭公交車去到前海都係個30零分鐘啫。咁仲有今年年底我哋開通咗廣州18號地鐵線，係香山站打字站，我哋距離只係800米，步行5分鐘唔使就可以搭我哋地鐵直接去到廣州珠江商城 shopping 啊、玩啊、食啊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個屋苑因為佢哋交通配套非常之完善嘅，可以搭船去到我哋嘅中港城啦。如果你住喺太子庫一帶嘅，咁呢度都 OK。咁搭船飛係有少貴嘅嚇，大概160蚊到200蚊之間。咁如果你係住翻新界上水、粉嶺等等地方啊，咁搭翻我哋嘅直通巴士去到福田口岸都係28蚊雞。如果你係住呢帶嘅，咁揀呢度好過你揀坦洲，因為坦洲佢係比較靠近港珠澳大橋嘅，同埋靠近珠海、澳門等地方。咁佢翻到去嘅時間，都係個零鐘。咁呢度翻去你上水、屯門等等地方都係個半鐘左右。咁就睇翻你平時睇入邊嘅關口多啲咯。咁我哋好多街坊都經常過去深圳嘅，其實呢個路程你可以接受嘅，考慮翻呢度。咁呢度就係首付5萬蚊，單價13,000蚊，大裝修現樓嚇。如果感興趣嘅就過嚟實地考察一下，因為賣樓始終眼見為實。好啦，今期介紹到呢度，拜拜。